好，各位大家好啊，咁我系 Dixon 啊，咁啊，今日为大家介绍咧就系呢一部嘅富士嘅 X70 啦，咁其实之前咧都介绍过噶啦，有兴趣嘅网友咧亦都可以去翻上面嗰个嘅资料卡咧睇翻呢部机嗰个评测嘅，咁啊当中入边其实今日想讲多少少 X70 嘅其中一啲嘅配件咧，咁啊其实咧 X100 系列都有嘅，就系咧呢一个嘅WCL。X70 呢一支嘅 Wango 嘅，咁因為有網友問我，我用開 X70 嘅喎，咁落到去有冇試過呢個 WCL X70 咧？梗係有啦，咁今日為大家介紹一下少少先。咁其實呢部機咧都用咗好耐㗎啦，咁其實都2016年出到去而家咧，喺入邊都用緊嘅。咁有黑色有顏色啦，咁自己中意用呢一個嘅顏色啦，因為其實睇落去靚仔嘅，配埋個。嘅遮光罩咧係非常之靚仔，咁個遮光罩咧得意在於嘅地方就係個遮光罩可以擰出嚟啦，咁當中入邊可以雙一塊49mm filter， 咁當中入邊就咁薄黐黐咁樣咧放落去個袋度咧街拍咧係非常之方便啦。咁如果冇咗嗰個 adapter 嘅話咧，其實咧呢一度有個轉接環嘅，咁當中入邊有個鏡蓋啦，咁落到去冚咗落去嘅話，其實好容易整花支鏡，所以都係要買翻個 adapter 擰塊 filter 落去，咁其實你又可以擰塊。CPL 落去又方便，咁跟住呢支 Wango 鏡，咁呢支 Wango 鏡咧，其實咧個好處就係咩咧？咁如果用開富士嘅模反嘅話咧，影 Wango 嘅話，一係就86啦，一係就10-24啦，又或者可能係 Carl Zeiss 嘅12mm 啦，又或者而家副廠嘅 Sam Yang， 又或者呢一個嘅三陽啦，又或者嗰個嘅Viltrox 咧就出咗支13mm 1.4咁啊。都非常吸引，今日講下呢支先 ，WCL-X70 62mm filter 嘅，擰塊 filter 落去，係喎，可以擰塊 CPL 落去喎，咁其實成個做法就係呢度有啲瓦嘅，擰開個環之後咧，跟住咧直接就可以擰入去㗎啦 ，OK， 咁又隨機就附送一個遮光罩嘅，咁個遮光罩其實直膠嚟嘅，咁其實你都見到咧上面咧黐滿曬塵嘅 ，OK， 所以其實都比較污糟，不過唔緊要啦，我哋就睇睇部機啦。嗱，擰咗落去之後咧，其實咧都係細部嘅。不過當係嗰句説話咧，細部機擰一支 Wango 鏡上去嘅話咧，其實咧都有特定嘅重量，同埋好似前面重啲嘅。但係其實你而家攞上手嘅咧，其實個重量都係差唔多 OK 嘅。OK， 咁其實個用法係點咧？個用法咧就係開機啦。咁開機入邊咧就其中有個 setting 就係咁嘅。咁其中一個 setting 咧就係呢一個嘅廣角轉換鏡頭啊，咁我而家刪咗嘅。嗱，刪咗嘅話咧，其實咧之前嘅影片入邊都講咗，其實嗰個 X70 咧係28mm 噶嘛，咁亦都可以用35mm OK 照影相，又或者咧呢一個50mm 去影相嘅。咁你見到左上角嗰度有啲數字就顯示咁樣，但我而家擰咗支 Wango 鏡落去嘛，所以咧其實我喺個 setting 入邊咧，我開咗佢就係呢一個嘅 WCL X70 嘅運行嘅話咧，我撳咗落去嘅話會點咧？咁其實成套嘢咧就已經咧開始咧就係呢一度咧就係21mm 啦，跟住就可以影26mm 同埋呢一個嘅38mm。咁即係簡單嚟講，停可攻，最可守啦。咁當中影 Y angle 梗係想 Y 啲啦。嗱，你見到 Y 好多 ，OK。咁係喎，可以試下咁樣樣喎 ，OK。嗱，大家再睇一次啦。呢個係30，呢個係21啦。咁呢一度就係38啦。咁當中入邊就係38、26，好21，再練一次，26、38。21、26、38嘅，咁其實成個情況就係咁啦。OK， 咁落到個質素點咧，咁我哋就可以睇睇咧嗰個嘅相片質素啦。咁咧近排天氣好好啊，就去咗呢個南新圍。咁南新圍點去呢？元朗西鐵站一出，步行15分鐘 ，Google Map 睇睇就得噶啦。咁當中一入去咧，你就會見到咧，其實咧用 Wango 鏡影咧出嚟嗰個效果係比較虛陷啲嘅。OK， 咁成件事你都會見到啊，取景又會方便啲，因為咧嗰個 X70 咧有嗰個嘅反望，咁其實喺地下度取景咧攞上嚟都非常之靚嘅。咁我哋睇睇個上邊質素先。咁呢一個咧就係21mm 嘅，咁你會見到影到好多資訊嘅。
咁我就收細少少啦，去到26mm 啦。咁落到去壓縮落去，去到38mm 嘅話咧，其實嗰個嘅上邊嘅情況就係咁啦。咁呢一度咧，其實就係藍心圍最出名嗰個嘅婚紗橋啊。咁好多嘅遊人咧都會選擇咧進入去呢一個嘅藍心圍嘅呢一個位啦。咁去到呢一個嘅婚紗橋度影相之後咧，跟住沿路出翻嚟搭翻嗰個船嘅。咁啊，當中你都會見到咧相片嗰個嘅質素咧，其實咧攞支 Wild 鏡，攞住支輕嘅 X70 去取景嘅話咧，其實你會攞到一啲好靚嘅一啲嘅構圖啦，同埋落到去咧相片嘅質素咧，其實咧都非常之理想嘅。咁所以我就自己咧中意用 X70 加埋呢一支 Wild 鏡咧，就咁出街，例如行山係非常之方便嘅。好啦，咁大家睇咗個相片質素嘅咧，其實你見落去咧，其實都～OK 嘅喎，其實成件事，所以中觀而言，你問翻我嘅話咧，當你用 X70 嗰時候咧，其實咧有時候都係貨街拍嘅話咧，有時候又唔需要用到咁壞。不過有時候又真係去旅行啊，突然間又想輕身啲，又唔想大部咁重嘅機，帶 X70 出街嘅話，又真係爭少少嘅話，咁就要買一支嘅廣角鏡喺度幫手。咁落袋插咗落去之後，咁落到去雖然係好似長咗或者重咗，但係個問題係用落同埋嗰個嘅光學質素咧，其實都係非常之理想。所以中觀而言，你問翻我，如果 X70 嘅話咧，我都會配翻支呢一個嘅 Wild 鏡，尤其是可能方便我去旅行，我又唔想帶大機嘅情況之下咧，其實就如果我落街去食飯嘅話，咁落到去咪咁樣樣隨身機咯。但係個問題有時候真係行山，我去影一啲嘅風景嘅話，咁落到去就要帶一支 Wild 鏡，咁落到去真係影到個 Wild 景。所以中觀而言 ，X70 我嘅評價我都對呢部機非常之高啊。咁啊，唔知道大家點睇？咁啊，歡迎大家喺下邊留言話俾我聽啊，你對 X70 嘅諗法，又或者大家網友，如果你想去問啊有關富士嘅嘢咧，我都會盡我嘅能力去答嘅。所以希望大家啊中意呢一段X70 嘅影片啦，咁落到去如果你中意呢個 channel 嘅話咧，歡迎大家訂閱呢個 channel， 有最新嘅資訊咧都會通知大家。咁啊，希望今日嘅分享可以幫我打手啦，拜拜。